你試過感受到還將嗰種壓力未？嗰種正正地要你繼續撐落去嘅壓力，對團隊、公司、屋企人要忠誠，就算你已經好攰，已經好想放棄，唔係大聲嘅壓力，係靜靜地一日一日積累嘅嗰種。你瞓低，但係腦袋唔停；你起身，但係心已經好攰。你知我講緊咩感覺？有時候你唔係唔夠努力，你係努力得太耐，太久冇停過，太久冇問過自己，我而家點樣？唔係份工點樣，唔係個 project 點樣，係我而家點樣？喺日本，我哋好欣賞武士精神、紀律、冷靜專注，願意付出一切。你知啦，動漫英雄面對不可能嘅困境，或者戰後企業戰士重建嘅故事都係咁。呢種精神深深植根喺我哋文化入邊，由細到大，我哋學嘅係堅持、忍耐、唔出聲。但有時呢種精神會導致過勞死，做到身體壞晒，或者心入邊空空地。就算做咗所有啱嘅事，交齊所有功課，準時返工，從來唔遲到，從來唔投訴，但係裡面某樣嘢已經靜靜地熄咗，好似一盞燈，冇人察覺佢暗咗。直到完全熄滅，諗下櫻花啦，燦爛咁開，但好快就散。提醒我哋美麗、努力同無常，冇事到讚揚活喺當下，冇後悔，完全投入每一個時刻。唔係因為你唔驚，係因為你選擇喺度。呢個係好大分別。但我哋而家係咁生活嗎？係咁完全喺度，定係我哋身體喺度，心卻係另一個地方，擔住聽日，記住尋日。唯獨係錯過咗今日。如果有方法可以保持同樣嘅榮譽同勇氣，但唔使燃燒殆盡呢？如果有種力量唔會耗盡呢？唔係靠意志力撐住，係靠更深嘅嘢，係靠一種你唔使賺翻嚟，只需要接受嘅力量。你喺邊度感受到呢種拉扯？努力奮鬥同需要真正休息之間，係咪好熟悉呢種感覺？我相信係，因為你唔係軟弱，呢係你係人。武士訓練無心、清澈、唔受干擾嘅心，好似水咁自由流動。水唔抗拒岩石，水繞過佢，繼續向前。而家好多人喺東京嘅繁忙或者無盡嘅限期入邊揾呢種平靜，但好似越揾越遠，越用力越找唔住。武士有禪修嘅做法，你知唔知？為咗達到無心，就算刀劍揮落嚟都保持冷靜。身心一齊訓練，帶嚟專注同無懼。呢個係真正嘅力量，唔係冇感情，係感情唔控制你，你控制你自己。而家嘅世界充滿通知同加班、電郵、短信、會議，我哋追求專注，但最後筋疲力盡，反而越嚟越分心。我哋加咗咁多 app 去管理我哋嘅時間，但時間管理係唔夠嘅。你需要嘅係心嘅管理，你需要知道邊啲嘢值得你嘅注意，邊啲嘢只係噪音。但睇下茶道，緩慢有意識嘅動作，喺生活中間創造寂靜，唔係強迫，只係存在。每個動作都有意義，盛水係盛水，擺碗係擺碗，冇同時間，冇快啲完，只係呢一刻做呢一件事。我哋可唔可以咁生活？唔係每一分鐘，但係更多時候有更深嘅真理喺度。休息嘅邀請唔係強迫平靜，而係信任比自己努力更大嘅嘢。放低控制，唔係放棄責任，係承認你唔係靠自己一個人撐起成個世界。有個故事講，有位老師話：如果你孭住重擔嚟我呢度，我會俾你真正嘅休息。好似放低嗰種要不斷證明自己嘅重擔，總係要夠好，總係要做得更多，總係要更強。呢把聲我哋好多人都聽過，有時係別人嘅聲音，有時係自己嘅聲音，而自己嘅聲音往往係最殘忍嘅。你今日邊度可以停低？就算1分鐘，呼吸然後放手，放低嗰啲你一直緊握住嘅嘢，唔係因為你唔再在乎。係因為你在乎到一個程度，你知道要繼續行落去，你需要先放低。武士嘅訓練唔係無盡嘅努力，係穩定安靜嘅力量。
有分別嘅，好大分別。一個係燃燒，一個係發光。燃燒會熄滅，發光可以持續。忠義對武士嚟講係一切，對主君絕對奉獻，甚至去到死，創造強大嘅聯繫同歸屬感。呢種聯繫比生命更深。呢個唔止係服從，係一種選擇。我選擇呢個人，我選擇呢段關係，就算好難，但同一種忠誠喺現代生活可能會扭曲。過度工作，為公司犧牲家庭，為工作放棄健康，導致後悔或悲劇。我哋見過太多呢啲故事，有啲係朋友，有啲係屋企人，有啲係我哋自己。我哋話我係為咗佢哋，但如果我哋用盡自己，我哋點俾到佢哋嘢？一個空嘅杯倒唔出水嘅。真正嘅忠誠源於賦予生命嘅愛，唔係奪去生命。呢個係關鍵，唔係你為對方犧牲幾多，係你係咪帶住生命同佢哋同行？係咪你在場？係咪你真係在場？唔係人在心不在嗰種在場，係真正嘅呼吸緊嘅眼神接觸嘅在場。想像一個互相支持嘅群體，分擔重擔，一齊成長，好似早期嘅朋友專心分享生活，撲餅互相照顧咁。真正嘅共同體唔係表演友誼，係真實嘅，有時候混亂嘅，但係真係喺度嘅友誼。你唔需要完美先可以出現，你只需要出現。諗下2011年海嘯後嘅重建，用安靜穩定嘅忠誠重建，冇鏡頭冇認可，只係出現，日復一日咁出現，搬磚煮飯。坐喺旁邊唔識講嘢嘅時候，就靜靜地坐住。有時候陪伴係最重嘅說話。我哋唔需要海嘯先記得呢個，我哋而家就可以咁做。喺我哋嘅朋友圈，喺我哋嘅家庭，喺我哋嘅工作地方，唔係英雄式嘅大動作，係細小持續真實嘅出現。你生命入邊邊個展現提升你嘅忠誠？邊個真正關心你？唔係喺你成功嘅時候話你知做得好，係喺你失敗、疲憊、唔知點算嘅時候，仍然喺度嗰個人。你點樣俾其他人同樣嘅支持？而你有冇俾過自己同樣嘅支持？有時候最難嘅忠誠係對自己嘅忠誠，承認自己需要休息，承認自己需要幫助，唔係軟弱，係誠實，係勇氣嘅另一種面貌。武士精神係真實嘅。但最偉大嘅武士唔係從不跌倒嗰個，係跌倒之後知道點樣重新企起來嗰個。你今日喺度，呢個已經係嘢，繼續行。對武士嚟講，榮譽意味住可以無羞恥咁面對死亡，寧願死都唔受辱。誠信、公義、尊重係核心。呢啲唔係空洞嘅詞語，唔係掛喺牆上嘅標語。係每一個決定入邊嘅選擇，係冇人睇嘅時候，你係邊種人？記得嗰個棒球教練打年輕投手後藤健，話技術冇耐性同品德係冇意義嘅。真正嘅成熟來自內心，唔只係表現，唔只係技巧。你可以練到技術完美，但如果內裏係空嘅，最終都會裂開。人係咁，組織都係咁。但榮譽唔只係聲譽或避免羞恥，係公正、善良、謙卑咁生活，唔係為咗別人睇，係因為呢個係你。古代有把聲音簡單咁講，做啱嘅事，內善良、謙卑咁行，就係咁簡單，但又咁深刻。唔需要觀眾，唔需要掌聲，只係行，只係做。今日對你嚟講，光榮咁生活係點？喺工作或屋企嘅細微選擇入邊。唔係永遠都係大戲劇性嘅時刻，有時只係你點樣對待便利店嘅店員，或者你冇人睇嘅時候點做，或者有人對你唔公平嘅時候，你係咪仍然選擇做個好人？呢啲細小嘅時刻加起來就係你嘅品格。武士道嘅勇氣係帶住決心面對一切，包括死亡，堅持、還章、被珍視。我哋文化入面好重視呢樣，由細到大，我哋學嘅係唔放棄，繼續行，就算好痛都行。
但太過用力會導致崩潰。身體會話夠啦，唔係作嘅，係真嘅。身體係誠實嘅，就算我哋嘅自尊唔係，我哋可以騙到自己，但係騙唔到身體。櫻花教我哋重要嘅嘢，美麗同力量只建基於自己係短暫嘅，會凋謝，會散去。但散去之前係咁燦爛，係咁完整，唔係因為佢永遠喺度，而係因為佢完全喺度。在它存在嘅每一刻，我哋可唔可以咁？唔係永遠唔累，係我哋在嘅時候完全在。真正嘅勇氣通常出現喺承認我哋唔能夠獨自做到，還超越自己嘅力量。呢個先係真正嘅勇敢。因為話我需要幫助，喺我哋嘅文化入面，有時係最難講嘅說話。俾我唔驚咁難，俾我可以咁難。有人講過。佢嘅能力喺我哋軟弱時最好咁展現，唔係永遠唔跌倒，係憑藉永不枯竭嘅源頭嘅幫助企翻起身，一次又一次咁企翻起身。每次跌倒都唔係終點，係下一次企起嚟嘅起點。好似武士道經過火同捶打嘅鍛造，真正嘅力量經過試煉而嚟，但帶住恩典，唔係咬緊牙關撐過去，係帶住一種你唔係靠自己一個人嘅知覺。你試煉過後係咪仍然係你，定係你變咗個更真實嘅你？呢個禮拜試下一小步，可能係好似茶道嘅安靜時刻，可能係向某人伸出真正嘅支持，或者停低問對我真正重要嘅係乜？真正重要嘅無壓力，只係一道打開嘅門，去探索更深嘅力量同平安。一道你隨時可以行入去嘅門。武士道俾咗日本強大嘅榮譽同忠誠精神，我哋以此為傲。但有種方法提供同樣嘅勇氣同平靜，無需怕耗盡，無需怕空虛，信任、連結、持久目標嘅道路喺你生命入面會係點樣？你諗過未？可能你孭住嗰重擔太耐。可能你厭倦咗要永遠堅強，永遠要撐住，永遠唔可以示弱。有段關係等緊你，唔依賴你嘅表現或完美，真正可以休息、被看見、被愛嘅本來面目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你準備好行呢一步，好簡單。誠實嘅心講誠實嘅說話，好似咁。神啊，如果你係真實嘅，求你向我顯現，就係咁。由呢度開始，多謝你聽。如果想傾多啲，我喺度。對好多人嚟講，上帝就好似一位充滿智慧又貼心嘅朋友，一路陪住自己行人生嘅路。唔知你會唔會都想認識下佢呢？我相信呢次相遇一定會係一段好美好嘅經歷。讓我們一齊祈禱。主耶穌，我承認我的罪，並尋求你嘅寬恕。我願遠離罪惡，並邀請你進入我的心靈同埋生命。我願意信靠並跟隨你，成為我的主同埋救主。請幫助我理解你嘅愛與恩典。我需要你嘅指引來真正改變我的心靈，更新我的思想。請引導我，使我的行為符合你嘅旨意同埋生命嘅目的。奉耶穌的名祈禱，阿門。